係各位網友，我同大家講講香港嘅新聞。當然呢個好似獅子山下咁，有喜亦有悲。民族陣線有一個成員，佢係藏有有啲爆炸品咁呢一個係喺荃灣德士古工廠大廈度搜索到有攻擊武器、有爆炸品 TATP， 就係拘捕在場嘅香港民族陣線成員，佢認咗罪。咁就係當日葉繼歡管有 TNT 炸藥，囚18年。咁法官咧就話佢有意顛覆現行特區政府，推動港獨。而咧葉繼歡係可以原諒嘅，因為咧就係呢一個係葉繼歡係求財啫。佢咧就係製造恐懼，以18年為量刑起點。18年，咁就係因為佢認罪，就係減1/3，因此坐12年，29歲12年坐出嚟37歲。好啦，第二，港台議事論事新片換走咗啲口號啦，大家都估到啦，呢啲必然係嘅啦，呢啲嘢唔使講，呢個就係剪走咗乜嘢？悼念6四無罪，呢個燭光支聯會設計悼念6四31週年嘅真相圖案換走，國安個手扣上面有國安2個字亦都消失，呢個係同為15秒，咁但係咧就剪咗呢啲嘢啦，呢個就係手扣上邊本來有國安2個字嘅消失埋。你新嘅港台必然係咁嘅啦，呢個係唔使講，呢個係好啦。早2日《華爾街日報》就話民主派被告818案，因為公開挑戰中央政府而被定罪。我哋鄭若驊出嚟駁斥《華爾街》寫信係佢話咩咧？呢個係佢就話法官喺判決中已經寫咗理由啦，斥責任何意圖令公眾覺得法庭係受到不當壓力下判案嘅暗示，都係不恰當同不尊重法治嘅。咁佢又強調基本法保障同埋政府尊重嘅權利自由並唔係絕對同不受限制嘅。咁所以咧呢啲咧係合法地規管嘅。鄭若驊正義女神嚟㗎，大家知唔知啊？犀利啦！呢個就係好啦。咁你有個公務員啊，就係冇宣誓有100幾個冇宣誓，其中一個做咗公務員30年，高級環境保護督察胡先生。喺呢個月12號收到環保署信件，話佢未有限期前簽署及交回聲明，命佢即日停職。咁但係咧依然可以去辦公室攞返私人物件。下晝3點鐘，環保署約見胡先生開會商量點樣採返私人物件。但係會議都未結束啫，胡生未在場，搬運公司就收拾佢嘅辦公室。環保署隨後發新聞稿，只將跟進拒簽者個案，又批評有人刻意混淆視聽。點解咁做呢？就係因為個副署長呢，就係口語，忽然之間。環保署副署長徐浩光親自巡視其辦公室，下口語禁止其他同事准許佢再進入辦公室，而且佢不在場嘅情況之下，清走其物品，唔准佢逗留喺個樓層入邊。即係我覺得呢個係好無謂嘅嘢，知唔知點解？
有乜嘢偷啊？有咩國家機密啊？環保唔俾人入去辦公室執嘢，咁算係點咧？呢個我好少喎。你至多就叫警衛睇住佢執咗，啱唔啱啊？咁呢個係特區政府會做嘅嘢。好啦，我俾大家睇一幅畫嚇。呢幅畫咧叫為無名山增高1米。呢個藝術家咧就有10個藝術家。呢10個藝術家喺北京附近嘅妙峰山，全身赤裸咁樣踏羅漢咁樣踏埋，咁就高咗1米啊！佢哋度過啊，呢個係有男有女喎，都幾好嘢喎！呢個左小姐呢個係啊張彬彬，咁咧就係好似踏羅漢3、2、2、1啊，3個、2個、2個、1個，唔知會唔會興奮喎？我真係唔知喎，咁樣踏法真係睇。咁好啦，當時咧係拍咗好多相嘅，因為相片版權問題咧，每人留1張，其他咧剪爛晒佢。結果每個藝術家入邊咧都有1張啊。咁今次咧有1張咧就拎咗出嚟拍賣，係拍賣咗12萬港紙。呢個保利香港拍賣公司。咁好啦。另一張喺邊度咧？就喺 M1嗰度，M+ 博物館嗰度，就呢張。大家睇唔睇到兩張有少少嘅唔同啊？係啲姿勢咧有少少唔同嘅，因為咧佢哋要忍住啊嘛，即係呢個係啊唔喐啊嘛。我嘅意思係呢個係 M+ 嗰張咧就要打格仔，你覺得係咪好笑咧？呢個就係啊，呢個非常之好笑。好啦。講啲得意嘅，法國奢侈品牌 Chanel 同華為打官司。華為2017年向歐盟知識產權辦公室為旗下電腦硬件申請註冊保護，係2個交叉嘅 U 型，其實係。咁係咪同 Chanel 呢個有啲似啊？呢個係。咁因此啊，打咗幾年官司嚇。喂，其實 Chanel 嗰個咧就用喺香水、化妝品、珠寶、皮具、服裝，到最後2019年11月，歐盟法庭咧就駁回 Chanel， 認為2個商標咧唔相似，唔可能引起混淆。於是就Chanel不滿，再向盧森堡歐盟普通法院上訴。週三再駁回，2個商標嘅視覺差異好大。Chanel 嘅曲線圓潤，線條更短，方向係水平嘅，而佢係垂直嘅，一個打直一個打橫，真係呢個係。好啦 ，Chanel 咧仲可以向歐盟最高法院上訴。呢個係，咁華為就註冊到呢個商標啦，暫時好。我哋睇睇打針先嚇。呢一個美國215，2億1500，中國204。嗱，印度129，印度一日打200萬支。大家都打200萬支，呢個打到400萬支，印度打到200萬支，一個月打6000萬。英國4300，呢個打世界上打得最多嘅，巴西都好多，但係巴西人口打唔到10%，10%德國係打咗30%嘅咯，20幾個%嘅咯，但係都減止唔到。土耳其嗰度。以 per 100針嚟講嚇，呢一個係以色列，呢一個阿拉伯聯合酋長國智利打到70，巴林66，英國66、64，呢一個美國追到英國喎，
不過美國就係多數打咗2針，英國多數打咗1針，咁樣係唔同嘅。美國追到英國咁滯。全球885000人，有冇嚇死你啊？死13000幾人，日本5000幾喎，再創咗新高喎。邊度再創咗新高咧？大家估都估到啦。印度332000人，死2000幾人啦，印度已經去到係啊。美國6700，死800幾人。美國應該係減得相當快喎，減得唔夠快。土耳其54000，土耳其54000，300幾人，死得少嘅。巴西永遠死得多，巴西。法國係死得少嘅，法國又彈翻上去。德國29000，哇！阿根廷、南美、伊朗都嚴重嘅，伊朗係啊。美國佛羅里達州上翻第一，超過6000。密芝根、紐約。法國34000，歐盟係死2% 人到，但係最多係波蘭佔咗700，烏克蘭、波蘭佔咗1000，呢度已經係。但係而家德國、法國嘅針數咧係逼up緊嘅。好啦，本港9宗確診，1宗本地嘅啫。我講即係呢個華大啊，第4度出錯，有30宗初步陽性係可疑嘅啊，28個樣本受咗污染，至少10宗係假陽，咁嚴重呢個係華大基因去驗你哋，就變咗係咁樣。本港市民已經接種到119萬劑啦，78萬9已經接種咗第1劑，40萬人接種咗第2劑。呢個科興第1劑係3800，復必泰11500，都係得16000到一日，16000一日，即係接種第1劑嘅。但係我哋嘅第2劑咧就跟得好快嘅，第1劑16000，一個月50萬，7-8% 到，打多1個月咧就去咗20%，都未夠抑制嗰個疫情嘅。好，台灣4宗都係境外移入，中國6宗都係境外移入，呢個大阪同東京都破晒紀錄，日本全境5400幾，近期嘅新紀錄，因為咧佢話發現咗雙重變異嘅病毒株，係東京、大阪、兵庫、京都4個府第3次緊急事態宣言，25號到11號啊，16日。係呢一個聖火傳遞期間，一個負責交警嘅警察戴口罩，同其他人保持距離，依然係染咗隻疫。聖火傳遞而染疫啊！好啦，日本2年一度秋天登場嘅東京車展，考慮放人入去有困難。呢個係決定停辦。韓國考慮緊打俄國嘅衛星5型。新加坡再出現移工宿舍感染，有17個人係再度感染。印度上個禮拜每日新增病例62%。每日可以新增去到50萬，50萬一日，一個月1500萬，將會超越咗美國，佢將會超越咗美國。
歐盟預備告阿斯特捷利康，係美國只要企業提供有薪假期同打疫苗或者接種後副作用休養，政府減稅，適用對象係少於500人嘅公司同埋免稅機構。係美國總統拜登上個月簽署咗19000億嘅美國救援計劃，而美國國務院呢個禮拜以疫情極為嚴峻為由，將116個國家同地區嘅警示升到第4級，請勿前往，包括咗英國、德國、法國、台灣都由第1級升到第3級喎。啊，咁奇怪喎，呢個係阿根廷、俄國疫苗衛星5去到阿根廷，可能咧就再打呢一個係。好啦，呢一節講到呢度。係各位網友啊，嗱，3間堅記又有好嘢介紹啦。呢一個係堅韓牛，係有3款嘅放題套餐，全線升級，加入咗2款和牛，包括咗日本嘅 A4 和牛肉眼蓋、澳洲嘅 M9 和牛西冷，同埋韓國嘅1++腩包肉，全部都可以食到嚇。咁至於呢個堅韓燒呢，凡係惠顧放題加60蚊，就可以享受一款日本 A4 和牛肉眼蓋或者澳洲嘅 M9 和牛西冷。堅石燒呢亦加入咗3款和牛，日本 A4 和牛肉眼蓋、澳洲 M9 同埋牛西冷，澳洲 M9 和牛肉眼。好啦。另外咧就係堅韓燒，星期1至5下晝2點到5點入座計，2人同行，全張單600折。堅石燒星期1至5下晝2點半到5點，係特定嘅石燒扒同小食，包括咗美國嘅頂級牛小排、美國嘅牛板翼，買1送1。注意，要喺下晝6點前嚟值嘅，好嘛？